ESFP 嘅客戶點樣處理？有方法。ESFP 咧，佢係一個快樂人嚟嘅，佢最緊要咧係感覺舒服、感覺良好。由頭到尾傾個過程咧，佢必須要你好快咁樣去達標。有時候咧，佢唔中意太理論嘅，又或者太複雜嘅一啲嘅理性嘅學問咧，可能佢未必聽得明嘅。因為 ESFP 咧係一個推動高能量嘅 motivation 嘅，會激勵別人嘅一啲人嚟嘅。同埋 ESFP 咧，佢好中意一啲好生命嘅嘢嘅。最好咧，呢個產品或者服務咧係我有，但係別人冇嘅呢一種嘅優待咧，佢會覺得自己沾沾自豪嘅。最重要嘅就係要話俾 ESFP 嘅客戶聽，如果你用咗我哋嘅產品咧，你喺別人身上咧係高人一等、勝人一籌嘅。咁我哋點樣令到 ESFP 佢唔擔心嘅話咧，就係保證嚇，你有足夠嘅證書、足夠嘅學歷或者足夠嘅資格去證明一啲俾 ESFP 佢哋能夠睇到有信心嘅話咧，通常 ESFP 咧都唔需要講太耐咧，就會同你成交嘅。好片記得俾朋友